Hello， 大家好。今次我拍呢段片係關於 DJI Pocket 4。原本咧佢原廠咧係冇呢個 remote control，咁我就喺網上買咗個 remote control 翻嚟。佢有咩功能咧？佢嘅功能係可以控制上下左右、zoom in、zoom out 同埋切換模式。當然係包括埋錄影嘅功能咯。嗱，至於點樣去 setting 翻咧，我而家就先示範一次。嗱，佢側邊有個 power 掣，開咗個 power 掣先。盞燈咧喺度 search 緊嘅 channel 嘅，但係咧同時間喺部機度要做翻個 setting， 要轉換翻佢個頻寬，拉落嚟做設置，跟住選取翻無線連接，跟住 WiFi 預設，佢預設咧係5.8嘅，但係因為我而家要 connect 呢個 remote 嘅關係，所以要 set 翻做2.4，揀2.4之後出翻去，跟住你可以睇翻嗱，佢已經係揾到個 channel 咧。就會長着啊！呢盞綠色燈會長着，即證明我已經係 connect 咗啦。好啦，至於點控制咧？上下左右咁樣，已經係可以要靠住呢個 remote 控制嘅雲台啊。嗱，至於 zoom in zoom out 係點咧？喺個 joystick 嗰度撳一下啫，撳一下，佢就可以同我轉換翻 zoom in zoom out。zoom in zoom out。至於錄影咧，撳呢個掣。紅色呢粒錄影掣，佢就自然咧已經係錄影緊嘅。zoom in zoom out 啦，我再撳一下個 joystick 就左右啦。個雲台已經可以咧完全咁去操作，好方便。至於錄影完之後咧，撳翻呢粒紅色掣啦，熄翻佢，佢已經係停止咗錄影㗎啦。至於咧轉換模式，有時啲功能啊，或者可能要轉換啲拍攝啊模式咧，就撳呢個，撳兩下，連續撳兩下。嗱，佢已經轉咗係夜景模式，再撳多兩下，再撳多兩下，佢就可以不停咁切換唔同嘅拍攝模式。呢個就係全景模式啦，撳兩下，呢粒 record 掣都撳兩下。而家就係影相嘅，假設我想影相啦 ，zoom 近啲影啦，撳一下個 joystick 撳一下 ，zoom 近啲，跟住咧我就撳一撳，就可以影到相啦。期間入邊我想再轉換呢個模式咧，依然都係撳兩下，撳兩下，咁已經係變翻錄影模式啦。想錄影嘅撳一下就得啦，錄完嘅撳得下停止。嗱，上下左右咁控制，再撳一下 zoom in zoom out， 再撳一下就可以控制上下左右啦。個 remote 好細個，好方便攜帶。因為我唔係賣廣告關係，所以我就唔係咁方便咧喺我 channel 度直接講喺邊度買啊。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大家又覺得有需要咧，想買呢個 remote 嘅話咧，即管喺下邊 channel 入邊留言俾我，我就會留低個購買網址俾大家噶啦。拜拜。